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係、第二 part 嘅淘寶開箱，就 Pop Mart 喺官網訂嘅 Pop Mart 電夢嘅盲盒啦。咁我訂咗成盒，咁佢咧一盒裏面咧有6個嘅。咁其實我中意電夢啊，最想要嘅係呢個，係啦，最想要係呢個。其次第二個係呢個，第三個係呢個，咁佢就1、2、3、6個，應該就冇隱藏版嘅。我就開第一個先，我第一次買成個盒，係咯，原來有隱藏，但係我唔奢侈嘅。亦都唔要求唔高嘅，就係、希望做到我嘅心願款啦。下面呢3個都係我嘅心願款。哦，其實睇到裏面係咩嚟嘅？哎呀！嘟嘟，咁呢其實可以做散紙包咯。嘟嘟，呢個係第一個，呢個係薄荷心跳。第二個，呢個係應該冇重複嘅，呢個係鹽係告白。跟住第三個，幾時會中？上面嗰啲我中咗2個啦。睇下我第三個係邊個？中咗我第三個想要嗰個。第三個係黑啡啊！第四個應該以我嘅非洲人血統隱藏就冇乜機會嘅啦，應該。呢個係奶白色嘅，會唔會中咗我想要嗰個呢？最想要嗰個。哈哈，做到我最想要嗰個，有車厘子嗰個，嗰個就叫做燒河泡泡。剩返2個啦。佢啲盒真係難開啫。呢盒應該係下低其中一款，係咧。呢個係玫瑰情書，玫瑰情書。好啦，最尾一個，我會中邊個呢？會唔會即係唯一一次中隱藏呢？我諗應該都未㗎啦，應該都機會細啦。冇估錯，呢個係綿雲物語。好，
我先俾大家睇下我咁多隻先，好開心，第一次開咁大個。呢個係遲來的送俾自己嘅生日禮物，因為呢個係我第一次訂成 set 嘅一個系列啦，睇下幾多個？有6個啊，哈哈！我都預咗㗎啦，但係中到我想要嘅款都好開心。咁希望大家記得like and subscribe 訂閱我 channel 啦，拜拜。